DJ Max。今日係 present final，而家係11點49分，然後我哋解決眼瞓嘅好方法，長 con 戴眼鏡。然後我哋就等陣要去聯合道，關係到今日係 final exhibition。在大家仲喺度娛樂嘅時候，呢個人喺度拍佢嘅 asset， 不過佢就嚟飛啦。幾時飛啊？聽日。我聽日。係啊。最記得有一個喺度講咩妖型。呢個 I love HKU 真係好笑。可能話佢係好似太大 Manta 唱咗出嚟。啊！呢排食啊！呢排。佢買咗24個 pizza。意大利冇。俾人笑咯。俾人鬧咗驅逐出境。其實我唔係好識用呢個。呢個唔係攞嚟夾，呢個係攞嚟分開個 pizza。呢個攞嚟支撐嘅。你做咩當叉用啊？你嗰邊廿幾歲啊，大佬？唔係，你先唔使啊，成兜攞嚟食啊！哦。好似三文治咁樣嘅，好撚好笑。去意大利咁樣食都冇人買嘅，因為佢哋都咁樣食。夜空天の川に大飛んでる国外言ってるけどまだ言っていないライ言ってる将来短冊に歌詞を書きビートに巻く織姫までパスなるべく高く飛ばす感覚続ける一番星までダッシュ你真係要錄低。攰唔攰啊？而家已經係3點36，然後 delay 到去4點。玩緊啲無聊 game，仲有一個 folder。無聊 game 合集。Shopback 合集。Shopee 合集。偷影隔離咗。完啦！我真係好中意交火雞好睇。走啦！今日係完車，最後一日就完車。而家已經係懷疑8點先走得咯。
大家都瞓晒啦已經。而家仲有一種就到我哋。聽好耐啦，但係你冇停過都係咁。咩都錄唔到喎。拜拜，拜拜。